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咧啲 trade 嘅 proposal 啊。季後賽就打咗第二圈啦，咁有啲熱門球隊咧都相繼出局啊。咁可能咧有啲球隊都開始諗下做咩 trade 好啦。咁其中一個咧喺嚟緊呢個嘅休賽期咧，最多人咧會討論一定係字母哥啊。咁而咧最近期咧亦都有啲嘅 trade proposal 啦 ratio 出嚟啦。咁我諗都係圍繞住兩支啱啱出局嘅大熱球隊，一支係金塊，一支係 Boston 啊。咁可能大約 go through 下佢哋嘅 trade proposal 係咩啦，同埋我一啲見解嘅。咁而呢一個咧就係關於咧同 Nuggets 同金塊嘅 trade proposal 啊。咁佢就講啦，字母哥加 Kyle Kuzma 咧就會 trade 咧同 Jamal Murray 啦，再加 Aaron Gordon 啦，再加兩個嘅 first round pick 啊，一個咧就係2026年啦。咁今年係選秀大年啦，所以呢個係大 pick 嚟嘅。對於我嚟講都覺得一個就係2031年啦嘅 first round 嘅 pick swap。咁如果係 swap 嘅話，我覺得都唔係話太大影響，因為講緊咁耐之後嘅事啦。同埋兩隊波咧，我諗去到嗰時咧都未必係咧爭冠熱門啦。始終佢哋手上咧啲年輕球員都唔係好強，同埋一個2026年嘅 second round pick 嘅呢個 second round pick 咁，我覺得太後啦嘅。我諗佢嗰個價值都唔算太大啊。咁我覺得呢個嘅 trade proposal 啦，先講呢個啦。咁我可能睇一睇佢哋嘅薪酬架構先啦。咁喺 ESPN 呢一度咧嘅 trade machine 咧，你會見到啦。咁兩邊嘅薪酬啊，字母哥自然係好高薪酬啦。講緊嚟緊3年咧，都係講緊50-60 mil 嘅數字左右啦。但係咧，Jamal Murray 都簽咗一個 max 嘅，咁所以咧其實講緊都係40-50 mil 嘅，同埋4年嘅合約，我覺得算係大嘅，即係對於佢嚟講咧，一個成日受傷啦，亦都係今季季後賽咧唔穩定嘅球員嚟講咧，呢個數字我覺得未必係咁值得嘅。Aaron Gordon 啦，今年22 mil，但係嚟緊係30幾40 mil 嘅，咁睇翻佢個薪酬架構啦，嚟緊。係啦，呢個50-60 mil 啦，但 Aaron Gordon 嚟緊係去到最尾200，292個37 mil，其實都唔低嘅。其實如果37 mil 嚟講，都係一個大約嚟嘅。咁對面咧就一定係搭 Kyle Kuzma 啦，都想甩咗好耐㗎啦。今季咧過咗去公鹿，其實都唔係變得好好啊。佢要個2年21 mil嘅，咁本身都諗住甩㗎啦，睇點樣去甩嘅啫。如果你問我就，咁 Kyle Kuzma 咧，其實佢嗰個嘅合約咧係啦，2年20 mil 啦。好，咁呢個 trade 咧其實就做到嘅，因為兩邊咧其實個薪酬架構都接近，但係個問題咧就係 trade 完之後咧，其實對 Nuggets 嚟講咧就應該咧會過咗 second A prime 啦，咁變咗佢有啲 limitation 啦喺佢之後個 trade。第一個 limitation 咧就係好難用多個球員去做 trade 啦，即係你冇可能1換2、2換1咁樣噶啦，要1換1，同埋咧換嘅時候咧對方嘅人工要低過你嘅，所以其實呢個 limitation 都影響幾大嘅。變咗係之後咧，可能只能夠喺新秀上邊啦，去執啲球員啦，又或者係去執啲底薪球員翻嚟，咁亦都係好多咧爭冠球隊嘅做慣嘅一啲嘅手段嚟㗎啦。咁但係攞啲低薪球員minimum 嘅底薪球員係咪真係有用咧？譬如攞 Westbrook 都攞過啦，曾經 Lakers。咁有時可能會攞啲Andrew Drummond 啊，一啲好大嘅好老嘅一啲曾經係好勁嘅防守球員等等。但係其實對於 Lakers 嚟講，其實佢哋係咪咁缺咧？我覺得又未必太需要，因為始終呢個2換2嘅交易啦。人就冇少到嘅，而最重要咧，Nuggets其實都有其他嘅年輕球員補給啊。我諗所以對於佢個 second A prime 咧影響唔係咁大，我就覺得 OK 嘅上算。咁但係始終個 flexibility 低咗咧，我覺得唔係咁划算嘅呢一方面。咁但係有咩好嘢咧？我覺得呢個 trade 第一就係字母哥絕對係咧喺而家暫時聯盟，我都覺得係 top 5球員嚟㗎啦。雖然今季只係打咗35場啊，咁得分上邊其他得分啊籃板數字其實冇少到嘅，絕對係。平均27分，籃板10個，助攻5個，命中率嗰啲全部都喺度啊！只不過咧今季咧球隊啊係搞唔掂啊，所以其實佢都一路唞下養下傷啊，都未必咁搏盡咁解嘅啫。咁佢都嗌走咗好耐㗎啦。咁所以咧，如果今次係如果佢金塊係一支咧係 top tier 嘅球隊啊，有 Jokic喺度咧，佢一個好仰望嘅球員喺度咧，我諗佢自己都會 say yes 嘅。咁而家對於金塊嚟講咧，點解做呢個 trade 咧？第一就係 Jamal Murray 今季應該係即係佢攞完咗人工之後啦，要 trade 可能都係咁解嘅。如果到下一年嘅時候咧，你講緊佢攞住個薪酬空間咧，又唔係46嘅咯喎，50嘅咯，53、17，同埋個表現係咪好似今年咁好咧？我自己覺得
未必嘅，係啦，我覺得未必嘅，因為今季咧始終佢入咗明星賽啦，而佢啊平均每場25分啊，助攻7個，常規賽講緊3分波命中率係43.5%，係一個好驚人嘅數字嚟嘅。所以其實佢喺聯盟上咧，算係一個數一數二嘅得分手嚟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喺邊咧？其實我覺得都搭咗咁多年啦，都3年，呢3年咧都見到係行前唔到一步啊。有少少係咧，係頂住咗一啲嘅其他球員嘅發展。如果你問我，我覺得係嘅，因為你見到呢5人組咧，去到今年終於真係換夠下啦，MPJ 啦，換咗 Cam Johnson 啦，但係變咗發揮 Cam Johnson 咧，去到季後賽可能好啲，但係常規賽一路以嚟都唔係好 consistent。咁所以做一個大 trade 對佢嚟講，可能有啲幫助。但係可能我比較上咧，我覺得 Jamal Murray OK 嘅，但係蝕一蝕張咧，就可能係 Aaron Gordon 啦。即係 Aaron Gordon 係一個好轉型嘅球員啦，喺 Nuggets 上邊啊，慢慢轉型一個好防守大鎖啦，同埋一個好有 synergy 嘅球員，好有佢帶動到球隊或者其他球員嘅一啲嘅士氣嘅球員嚟嘅。咁佢嘅受傷係對於佢季後賽好大影響嘅。咁但係估唔到咧，最尾對住一個咧冇咗 AE 冇咗一大堆後衞嘅木狼咧，都係搞唔掂。執一執係好事嚟嘅。咁而佢嘅好明顯啊，換一個字母哥一定係一個嘅好大嘅補強咯。而字母哥最強嘅係唔係進攻咁簡單，係防守啦。咁而喐其最弱嘅就係防守啦。所以有進攻就靠游基治啦，防守咧靠字母哥啦。我覺得你望住兩個球員喺內線咧，佢真係好辛苦噶啦。而最大問題咧，而家金塊咧其實都冇一個咧好好嘅防守球員，進攻會絕對冇問題嘅。游基治喺度打 pick and roll 啦，其他球員企晒喺三分炮度啦，喐其嘅技術咁高，其實講真有內線有3分，其實係金塊所以係進攻上邊咧係我覺得就問題不大，但係防守咧冇咗 Aaron Gordon 咧，好似漏晒氣咁。如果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好嘅防守球員，如果要佢做埋防守嗰 part 係好吃力嘅，所以有字母哥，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升級嚟嘅。咁而冇 Jamal Murray 啦，可能換走咗，咁但係佢嘅好處就係咧，其他一啲嘅可能年輕球員咧有機會發揮啦，其中就係 Watson 啦，今季其實睇得出好大嘅運動能力啦。咁其實仲有好多球員，我覺得都未見到佢嘅發展係好有機會嘅。Christian Brown 咧，今年係有打過啦。咁今年係打得差過上年嘅，老實講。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多啲時間俾佢發展，其實都有機會咧，可能打得好啲啦。另外 Stoffer 呢個球員啊，其實今年咧都有7至8分嘅。其實命中都唔差嘅，我記得呢個球員。但係出場嘅分鐘咧，我覺得係比較少嘅。我記得出場其實 energy level 都唔渣嘅。你見佢咧，其實呢3年裏邊咧，分鐘嗱上年都大廿分鐘啦，今年得翻15嘅啫，因為 Watson 搶咗佢啲分鐘時間啦，絕對係。咁但係佢嘅命中率4成6啦，3成8啦。我一樣嘢都唔錯，罰球80% 啫。其實表現唔算差，睇下俾得多機會佢啦。始終佢都係廿歲仔嘅啫，我記得佢。係啦，24歲，我打3年，24歲仔，其實我覺得佢都應該有啲時間俾佢發揮好啲啦。另外呢個球員啦 Pickens 都有打過啦。今年其實佢嘅表現就可能低分少少，我覺得5分係咯，呢個球員都唔錯，不過佢又唔係打得太唔夠高啊，防守可能比較差啲。今年出去多啲嘅，其實佢啲命中率4成2、3成8，兩分波比較差啲啦。但係 in general 其實呢啲球員都可以俾佢試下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冇得 Jamal Murray 邊個做控衞咧？如果你俾我揀咧，我不嬲都會揀上 Tyus Jones 嘅。今年咧唔知點解咧，佢冇出場咁滯，即係對我嚟講呢啲叫冇出場嘅。因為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呢個球員 Tyus Jones 打錯，選錯咗啦。Tyus Jones 打咗啊。其實佢就都絕對係攞波骨好有經驗嘅球員嚟㗎啦。以前平均上緊係10幾20分鐘嘅，最多成個29.3啦。嗰陣時係打正選啦。咁今年咧其實跌到單位數字8分鐘，我冇受傷㗎。其實呢個球員，但係佢表現真係比較差，可能唔係好配搭到檔。我諗有少少係咧，你揾阿游基治做控衞，其實佢嘅責任咧就變咗冇咁滯，因為其實佢就係最主要係做控衞嘅角色嘅啫。你叫佢做入波咧，其實你睇到佢咧，其實佢都出庭都係好少2-3個嘅啫。咁所以冇咗個角色，但係如果你今次咧冇咗 Jamal Murray 咧，去揾佢做打 pick 嘅，我覺得佢係一個好
好穩陣嘅球員嚟嘅。咁有其他球員做嘅得分咧，佢可以出多啲，可能都係一個好處。所以你話我呢個 trade，你問我呢個 trade 究竟應唔應該做咧？我就咁睇落去咧，我覺得可以諗嘅。咁但係咧，可能你最好嘅 idea 可能會揾多一個，揾到一兩間咧，揾到唔係一兩間，揾兩支球隊咧去做三方 trade 咧，可能會好啲啦。因為始終咧，你過做 second Abram 咧個 feasibility 低啲啦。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配搭到字母哥去喐奇才，我覺得下年咧都可能咁樣去撳住 Wemby 可能都做一打。今年我覺得 Wemby 咧係已經好強勁，下年可能只會更加強勁嘅啫。咁有兩個球員喺內線咧，其實會可能有啲火花啦。所以我覺得咧應該要 go for 呢個 direction 係啱嘅，即係 go for 呢個 trade direction。因為喐奇才始終係而家作為一個好完美嘅球員啦，年齡都係講30歲。咁所以咧，如果你呢幾年咧唔俾多啲機會攞到冠軍咧，之後咧應該就比較難搞噶啦。好，咁我都會 go ahead with 呢個 proposal 嘅。如果假設冇第三隊嘅話啦，輸咗啲 first round pick 嘅 first round pick 係真嘅，咁但係呢 first round pick 對於佢嚟講係冇一啲太大嘅 impact 咧。最大係呢個啦，2026年嘅 first round pick 啦，咁但係應該都廿幾30位，廿幾名㗎啦。咁到時揀嘅球員咧，可能等於翻以前嘅10幾名咁樣啦。但係而家咧，佢10幾名嗰啲球員咧，佢都冇時間俾佢用，都唔夠膽去用應該話。咁所以咧，做咗個 trade 夠膽用咧，可能會更加好咯，就未必需要呢個 pick。好，另外一個 trade 咧就係 Boston 啦。咁 Boston 咧就好慘啦，4-3輸咗俾76人啦，俾人連贏3盤啊。Tatum 其實喺度嘅曾經，咁唔喺度嘅時候咧就冇得打添。我覺得係可以諗下點樣 trade 嘅啦。咁對於我嚟講，如果 Tatum 同 Brown 咧二揀一定係留 Tatum 嘅。咁始終 Tatum 咧係一個可以做到好多嘢嘅球員啊，可以做到助攻啦、防守啦、大心臟啦、仲重要就係去同其他球員配搭咯。我覺得佢可以 flexibility 高啲，即係你講控衞角色啊，跳出嚟打或者打裏邊都可以做到。咁 Jaylen Brown 就難搞啲嘅，始終係對於我嚟講，我都好欣賞 Jaylen Brown 嘅。咁因為 Jaylen Brown 其實喺冇 Tatum 嘅時候咧，打到嘅戰績，今年可以贏到56場，喺東岸第2名出線咧，其實我諗佢都係居功自偉嘅。咁但係 Jaylen Brown 咧，對於我嚟講，係咪去到爭冠嘅行列咧？係咪 Top 5咧？我覺得未係嘅。所以如果佢能夠去 trade 到字母哥咧，我都會嘗試諗嘅。咁呢個 trade proposal 咧就係字母哥加一個 trade exception 啦。咁就換 Jaylen Brown 再加一個呢個2年新仔嚟嘅，純粹配搭翻啲薪酬嘅啫。咁但係當然要俾 first round pick 啦。咁第一個就係2026年 first round pick，第二個2027年。咁相對於金塊個 trade 咧，呢個咧 trade 咧就多咗一個嘅 first round pick 嘅。如果你問我係咪咧，我覺得我差唔多啦同金塊，因為其實佢出嘅資產上，我覺得 Jaylen Brown 咧係應該係高過 Jamal Murray 嘅，係啦，因為始終 Jaylen Brown 俾嘅佢嘅貨咧係俾咗多年啊，但係 Jamal Murray 我覺得係今年俾到貨嘅啫，上年唔係好俾到貨嘅，季後賽今年又俾唔到貨咁解。但係 Jaylen Brown 今年咧喺常規賽咧係咁好強 consistency 啦，平均每場28、29分，帶住一堆咧，即係可能連名都噏唔到嘅球員都可以攞到西岸東岸第2，我覺得佢算係 top 10球員啦。如果你講今屆嘅話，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呢個 trade 嘅話，我可能未必要俾2個 first round 咯，可能會俾1個咯，甚至唔俾我都覺得問題唔大，因為其實你嗌走咧，其實而家 NBA 嘅趨勢咧都未必可以攞到咁多 pick 噶，就算 AD 都攞唔到啲嘢翻嚟，咁所以字母哥嗌走嘅話咧，你攞 Jaylen Brown，我覺得可能加個 second round pick 可能比較 fair 啲。咁但係對於呢個 trade 嚟講，係咪就算係咁，係咪值得 trade 咧？我覺得都要嘅，因為賽特人咧呢兩季咧其實都贏咗之後咧都打唔起啦，亦都 NBA 好難咧係喺同一個陣容喺度贏咗2屆冠軍嘅。嗱，今年 SGA 唔知得唔得咯？咁但係之前好多年都未試過，咁多年都冠軍都唔係唔一樣，就知點解。其實可能對於佢哋鬥心啦，究竟有冇衝冠嗰個決心咁強啦？同埋對方啲其他球隊咧都嘗試去模仿嗰陣，甚至係咧去揾到佢防守嗰啲漏洞出嚟咧，進攻嘅漏洞去防守，佢都有好多呢啲嘅方向嘅。所以其實要改變都係正確嘅，我覺得。但係你換
字母哥其實我覺得，我諗 Tatum 係 OK 嘅，因為 Tatum 搭字母哥，因為始終咧 Tatum 係一個好配搭到其他球員啦。佢配 Jaylen Brown 喺度嘅時候，可以打控衞咯，打啲控衞啦，打出少少啦。冇 Jaylen Brown 喺度，佢自己擺入去就可以做到啦。咁同 Tatum 始終係比 Jaylen Brown 後生咯。咁而對於另外 Boston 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字母哥咧，其實可以打入少少，因為其實今年咧，譬如叫 Boston 咧，去到季後賽咧，其實輸對位對 Embiid 係對唔到。你揾 Jaylen Brown 最尾要對 Embiid 咧，簡直係好辛苦。因為其他球員啊，你可以睇一睇佢個陣有啲咩球員啊，或者佢個陣咧，其實有 Bishwick 咧，其實係諗住對位嘅，但係今年咧，其實即係攻強於守啦，大家都知佢。同埋佢合約應該都完，Bishwick 嘅係咯，佢得1年合約嘅啫，應該都唔會想簽佢，所以其實中鋒係冇人去對位啦。咁當然佢字母哥唔係打中鋒嘅，但係你做防守補位一個咁高嘅球員，一個最佳防守球員喺度，其實一定係好過冇咯。Quinta 係今年係打中鋒最多嘅球員，但係呢個球員確實上quality 上未去到嗰個級數咯。其他我都諗唔到咩球。Wash 今年打得好，但係唔係一個中鋒球員啦。其實冇噶啦，講真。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要揾字母哥，係絕對對於防守一個好大嘅一個嘅補強嚟嘅。但係 Jaylen Brown 嚟講咧，其實我覺得佢暫時會唔會真係要改變咧？其實我諗一半一半啦，因為 Jaylen Brown 其實對住同 Tatum 咧，今年唔係搭檔咗好多次嘅，即係季後賽啦，同埋常規賽最後7場有搭檔咯。可能俾多試咗半季去再 trade 都係一個好嘅方向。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換字母哥咧，但係又一樣啦，好似金塊咁啦，冇咗個 flexibility 啦，因為會過到 second Abram 啦，咁變上去亦都只能夠簽啲底薪啊，又或者依賴一啲新人去 step up。其實就變咗都係一樣係困難，因為今年咧其實係就倒翻轉走啊，唔想過 second Abram 啊，所以咧就懟走晒啲球員啦。咁如果佢咁樣倒翻轉走咧，換字母哥，我覺得就〜呢1-2年就係衝冠啦，因為字母哥講真，佢都32歲啦，應該字母哥係啦。咁所以其實如果衝唔到嘅話咧，又要做 trade 嘅。咁可能咧個衝冠嘅時間線咧係要短啲。始終 Jaylen Brown 咧係比字母哥咧都後生兩三歲。咁所以如果講呢個 trade 單憑要攞個 first round pick 咁樣去換咧，我就應該會 say no 嘅。掹咗2個 first round pick 咧，我就會諗下1個 first round pick 我都會 say no 嘅。但係講到底咧，其實 at the end 咧，我覺得字母哥係咪真係走咧？走咗半年都未走到咧。今屆咧可能又會翻風啦。嗱，如果你問我就會又會講話可能今年嘅換咗 Kyle Kuzma 入去啦。咁下年會唔會又隊啲其他球員入去咧？因為其實咧。嗱，有 Kyle Kuzma 啦、Miles Turner 啦，其實佢哋嘅實力有 Bobby Portis 啦，其實佢哋嘅實力係絕對唔渣嘅，呢都係一啲都幾實用嘅配菜球員嘅。咁但係仲有咩配菜球員可以搭檔佢咧？我覺得揾翻個 point guard啦，因為其實呢啲球員對於佢嚟講唔係一啲好實在嘅控球球員，即係你要揾字母哥去做控球係真係浪費嘅。所以揾好個 point guard啦。咁佢有咩 trade 走咧？其實最 trade 得走嘅就係一隻 Kyle Kuzma 攞住20 mil 嘅球員。睇下揾唔揾到好嘅 point guard，令到佢哋球隊咧可以起碼有翻個正常啲嘅陣容啊，係啦，因為冇咗咧 Lillard 之後咧，其實冇咗 point guard，其實對於佢嚟講都幾大影響。好，咁會唔會有其他球隊想 trade 咧？嗱，今日我就講咗呢2個嘅 trade proposal 啦。咁但係之前都有講過好多嘅，例如金塊啊、湖人等等。因為始終字母哥老實講，佢都係想爭冠啦。第一，第二咧，佢都係想去一個大城市啊。效力足攻咗咁耐啦，咁呢個細城市啦，咁而去大城市都無可厚非嘅。咁紐約人咧就係其一啦，今年冇 trade 到啦。其二，金塊係唔係大城市，但係絕對係一個大嘅爭冠球隊啦。而 Boston 絕對係一個大城市啊，所以呢啲都係一個 possibility 嚟嘅。咁但係都要睇今季打完之後，究竟邊隊係贏到冠軍啦，同埋其他球隊又會唔會有啲新嘅 proposal 出嚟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今集啦。如果中意，希望大家都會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Thank you，拜拜。